鐘，跟住心水哥睇裝修，睇下啱唔啱心水啊！呢集視頻咧接翻上一集視頻啦，係嘛？喺個屋苑啦，睇到示範單位唔錯，都分享翻啲裝修案例啦。上一集講嘅係呢個暖色嘅原木風啦，係嘛？呢套嘅偏現代嘅，整體裝修出嚟嘅一個感覺啊，同埋配色都 OK 嘅，喺呢度都分享俾各位港人朋友啦，係嘛？同樣啦，接住上一集視頻啱講到嘅係嘛？佢入戶嘅話都會做翻呢種係嘛？我哋包一個門套。整體睇上去會美觀啲，佢整體嘅公共部分啦，都會用翻呢種碳晶板進行一個包裹，就唔用呢個乳膠漆偏灰色，其實呢個顏色搭配都 OK。地面深灰牆身淺灰係同一個色系，睇上去都整體比較舒服嘅同樣啦，呢個上邊嘅話做咗呢個反燈槽有啲觀眾朋友就話啦，呢啲防燈槽會唔會唔容易搞衞生其實當下咧有一種線型燈線型燈係用嗰種 F 槽嘅一個線型燈可以直接向上反嘅，就唔使留咁闊嘅一個燈槽，做出嚟嘅效果都係同呢個一樣嘅。佢直接燈光打喺牆身度都可以做到呢種效果啦，係嘛？然之後咧呢啲窗邊做翻呢種窗台石啦窗台石。然之後咧，地腳線同樣係用呢個極窄邊嘅地腳線啦，係嘛？整體一個搭配非常之簡潔襟睇，唔會過時廚房嘅話就用翻用翻呢種3聯動目測呢個廚房門咧1.8米嘅，所以咧佢做咗60公分一個門，所以一推埋接埋嘅話，佢就啱好靠埋呢個櫥櫃呢度噶啦，平呢個櫥櫃呢度，因為櫥櫃嘅一個闊度就係60公分嘛，整體做咗一個 U 字型嘅廚房都係夠用噶啦。我哋呢個電器區域啦，係嘛？我哋嘅洗切炒整體一個動線 OK 放翻個單盤，同樣啦都係做呢種預留咗呢種擺呢個熱水爐嘅位置啦，呢度到時候擺翻個電錶整體嘅牆身用咗白色嘅。白色嘅60米餘靚面嘅瓷磚呢種瓷磚做出嚟就係整體一個呢個效果噶啦櫃咧就配翻深色顯得質感啦，包括嘅門都係做翻呢種深色嘅胡桃木紋搭配出嚟整體一個效果。燈光啦係嘛？入到嚟嘅話一個橫廳單位啦呢邊嘅話飯廳同樣嘅話就係做咗呢個護牆板。如果需要做櫃嘅咧做餐邊櫃嘅話，都可以做喺呢個位置啦，或者喺呢度做翻一個細嘅餐邊櫃都可以包括做埋個矮櫃，呢邊做翻個餐邊櫃，做埋個矮櫃，呢度就係梳化嘅靠背啦。因為呢度有條梁所以咧佢呢個無主燈係將佢間開咗嘅我哋再可以跌西下呢度做翻個矮櫃，嗰邊做呢個餐台嘅位置，呢度係梳化嘅靠背啦。整體上面做咗一個無主燈嘅一個設計啦，呢邊嘅話做咗呢個風管機呢度放風管機嘅好處咧就唔會話再佔用咗或者呢邊嘅空間啦。整體呢度係過渡做一個風管機延伸過去係嘛？佢除咗呢個底嘅呢個回風口唔係話幾好睇但係咧整體一個做假天花嘅延伸效果都係 OK 嘅呢邊嘅話，因為咧有啲業主觀眾朋友想就係可能嘅有一個誤區咧，就係我做呢個護牆板又好碳晶板又好，我係咪需要全部空間都要做滿佢其實係唔需要嘅，係嘛？我哋適當嘅留白都係一種設計我哋適當嘅留白都係一種設計所以我呢啲護牆板、碳晶板包括背景唔係話做到全部先好睇嘅，我哋適當嘅留白都可以保證我哋呢個空間唔會咁局促，唔會咁壓迫，係嘛？我哋呢啲係嘛？嗰邊做咗啲呢啲碳晶板，呢邊又做個碳晶板嘅背景牆啦，呢啲碳晶板嚟嘅塑膠嘅整體質感爭少少，但係咧搭配出嚟勝在佢好睇嘛，係嘛？如果想更好嘅質感嘅話，你可以用翻岩板呢個質感就整體出嚟，包咗呢個不鏽鋼嘅呢個包邊啦預留呢電視牆掛喺度呢邊嘅話露台同樣啦呢個趟門都係包咗呢種細右邊嘅呢個不鏽鋼包右邊嘅不鏽鋼，整體會比較美觀啲出嚟露台嘅話就係通鋪咗客廳嘅瓷磚啦整體牆身非常之長呢個露台同樣咧入到房間嘅話，佢都係一個木紋磚嘅拼接啱先講到呢個門啦，同樣都係撞翻呢種胡桃木深色嘅一個木門啦。佢木門咧係襯翻地磚嘅一個色調啦用翻深色嘅呢個
木紋嘅瓷磚啊，魚骨紋拼接啊，呢個魚骨紋嘅效果啊，同樣咧做翻咗呢個碳晶版嘅一個背景啦啊，加埋一啲呢啲不鏽鋼啊卡邊啊，做翻啲線條啊，上面嘅話就做咗呢個啊雙眼皮啦，呢個我哋嘅呢個風管機啦，無主燈吊頂啦，啊雙眼皮呢度啱好就係一個衣櫃嘅位置60公分。啊，所以咧呢個設計都係 OK 嘅。啊呢邊嘅話就做咗一個係露台剝咗出去嘅，啊封咗窗啦，啊整體都可以啊。牆身就係用翻呢個乳膠漆嘅。入到嚟嘅話，啊同樣房間佢嘅顏色啊格局都係差唔多嘅，都係呢個深色嘅啊木紋地磚啊，呢個啊我哋呢個風管機啊係嘛，呢個木紋深色木紋嘅門啊，基本上係一致㗎啦。啊，然之後咧，廁所呢邊嘅廁所用咗白色嘅磚，啊，偏灰色嘅牆身磚，酒店式咁延伸過嚟，啊，同樣都係預埋咗呢個水龍頭嘅馬桶位、企缸位，啊，企缸嘅話，佢呢個踏板咧，啊，係呢個啊瓷磚加工嘅，係嘛？瓷磚岩板加工都可以啊，造成呢個四邊槽啊排水，然之後咧啊一個地漏喺呢度啦，呢個地漏可以做短，可以做長，啊呢種係防滑嘅。一個企缸啊，花灑啊，60.2米，兩張磚就到頂啦。同樣上面都係做咗呢個啊，我哋講嘅呢個艾特板啦、水泥板嘅一個吊頂啦，防潮啦，塗呢個外牆漆啦。啊，呢個廁所門同樣都係做咗呢個雲石啊。我哋雲石咧可以跟翻門嘅顏色啦，係嘛？可以進行一個搭配啊。如果係中意用木門嘅啊，唔用鋁框門嘅，可以參考下。啊，主人房嘅話呢邊啊，同樣一樣啦，都做咗一個啊呢個碳晶版嘅一個背景牆啦，撞翻少少啊一啲啊唔同顏色嘅呢種啊設計啊，可以其實我哋喺整體嘅設計中有啲比較豔嘅色啊，比如綠色啊、紅色啊、橙色啊呢啲豔嘅色，其實我哋喺某個部分進行一個撞色，其實都可以出到一個效果，包括到埋後期嘅軟裝啊，因為咧你冇可能成間屋就齋幾個色嘅，都可以用翻啲豔色去進行一個撞色啊，整間屋嘅比較活躍係嘛？我哋喺軟裝設計上面嘅一個搭配咯啊，同樣啦都係做咗呢個雙眼皮啦啊，一個無主燈啦、風管機啊，同埋呢度預留咗呢個啊窗簾盒啦啊，呢度擺翻衣櫃，同埋咧呢邊有兩個凹位都係做衣櫃嘅啊，呢邊嘅話就一個非常之長嘅，因為呢個廁所比較大啊。所以咧，佢呢個洗手盆訂做，其實呢度做2個洗手盆都得，但係就冇必要啦。喺主人房入邊啊，佢係做咗一個盆啦，啊訂咗一個1.6米、1.7米度嘅一個洗手盆，啊鏡櫃延伸酒店式，啊呢邊嘅話一個企缸位啦，同埋咧一個馬桶位啦，啊上面嘅話都係預留咗呢個筒燈啊浴室寶嘅，啊其實呢邊咧佢留咗一條槽，但係咧佢冇留燈帶。其實呢個位置咧，到時候做翻啲反光燈槽都係 O K 嘅。佢呢度預留係窗簾嘅位置，呢個位置其實到時候做捲簾啊，直接裝喺呢度做捲簾就唔使留呢個窗簾盒嘅位置，其實留翻條反燈槽，整體一個設計效果會更好。包括我哋所有嘅呢個窗簾盒嘅位置啊，再加埋呢個燈帶啦，佢整體嘅一個出嚟嘅氛圍會更好啦，係嘛？所以咧，一套單位呢個裝修佢嘅燈光都係非常之重要噶啦。當然啦，呢套整體裝出嚟搭配深水哥覺得都係 OK 嘅。就分享翻俾我哋港人朋友如果諗住裝修喺度諗緊呢啲設計裝修風格同埋顏色搭配嘅咧可以參考對比下希望可以幫到各位港人朋友。好嘛？如果呢度仲睇緊片嘅觀眾朋友咧，同心水哥點翻個 like 係啦，心水哥都不定時咁啦，係嘛？更新啲灣區呢邊大亞灣、惠陽唔同屋苑嘅裝修案例同埋咧，如果睇到好嘅設計同樣都會拍翻條片分享俾大家參考對比，了解下，揾翻啲思路希望大家喺灣區置業啦輕鬆裝修開開心心入住。好嘛？如果有需要了解呢啲設計嘅需要攞啲參考資料嘅，隨時入線翻心水哥攞啲參考資料對比下，好嘛？我今集視頻就講到呢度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